今次嚟到東京第一站就係嚟到豐洲市場，咁樣呢，為咗爭取時間去食好嘢，尋日就搭咗一架凌晨機，就朝頭早4點半呢就落機嚟到豐洲市場，大約係6點鐘，咁樣就可以去到壽司大嗰度攞籌，攞到10點20分嘅籌。到呢度呢，就係福德神社。福德神社呢，就係可以求呢個嘅抽獎運嘅。咁只要嚟到呢一度呢，拜一拜呢一個神社呢，咁你抽獎嘅時候呢，就會好易中㗎啦。呢度就係淺草嘅雷門啦。勁多遊客啦，又有好靚嘅和服妹妹啦，好多人都着和服過嚟呢度影相嘅。咁裏邊就係一啲商店街，我見到好多嘢食、手信嗰啲買嘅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呢，就叫做 La Vista。咁呢間酒店呢，就喺豐洲市場前站嘅隔離嘅啫。如果呢想食千客萬來或者係壽司大呢啲咁出名嘅鋪頭嘅話呢，就住呢度就一樓噶啦，夠方便夠近。樓下呢又有七仔有藥妝店嘅。咁影一間房啦。咁個門牌就係我嘅生日828。入到去呢。咁門口就有個洗手盆啦，咁係房中房嚟嘅，有個窗啦、雪櫃啦、電視機啦，同埋一張雙人床，都幾大嘅。咁門口就係一個着鞋嘅地方啦。咁有廁所，咁有個坐廁。咁另外呢度有間房呢，就係沖涼房嚟嘅。今晚住呢間別墅呢，就叫做 Toki， 咁就喺富士急行過嚟，大約15分鐘左右。好，我哋睇一間房入邊啦，呢度就係地下嗰層。咁入門口呢，就係一個煮食嘅空間，呢度有個廳，有電視同埋2張床。喺廚房後邊呢，就有一個浴室、沖涼房有浴缸嘅。門口呢度呢，就有另一個廁所。咁上2樓睇睇，上樓梯啦。好，2樓呢度呢，一入門口呢，就已經有個廁所喺度啦。
咁入到嚟呢度咧，就係一個有梳化有台嘅一個影視房，可以做一個 projector射落嚟播片嘅。咁呢一層咧，亦都係有2張床。咁都係啦，呢個方向呢邊都係一個廁所嚟嘅，即係每一層都有2個廁所啦，2個沖涼房。咁最後咧就上3樓啦。3樓咧就係呢度嘅天台。天台佢有燒烤爐可以燒嘢食嘅，啲架撐都齊全嘅。而家出去睇睇啦。好，天台有張好大嘅台啦，食嘢嘅台啦，太陽遮啦，同埋最緊要嘅就係富士山嘅景啦。可惜有嚿雲，所以睇唔到。今朝一早就嚟到呢個下吉田站，咁有2個地方要去嘅，一個就係新倉山淺間神社，一個就係商店街，2個都係打卡熱點嚟嘅。睇下嗰度就係富士山啦，幾清楚。而家準備上去天上山公園，就喺度搭纜車上去嘅。